太嘅啫喎，冇陳寶珍喎呢度。寶珍大太。大太啊？係。大位。喂，你嗌你太太先，有冇人應你先啦？陳寶珍。唔係陳寶珍啊！大太啊！大師奶。註冊喎。冇註冊。係你嗌陳寶珍有冇人應你？陳寶珍。冇人應喎，冇喎。係咪冇做門口啊？大太。大太。大聲啲。喂，隔離房開咗門喎，喂。男人嚟㗎。但係着睡衣唔緊要啊。疏曬疏曬。應咗啦，應咗啦，開門利是先。好，冇問題。咁快嘅咩？咁快嘅？佢揀咗一齊喂，得啦。幾錢嘅？99,980。當然啦。有冇㗎？梗有啦。知唔知出數啊？唔該。幾大啊？炒到咁嘅。你令佢喺後邊幾嚟睇啊？出數先。佢打開嚟睇。睇下幾錢先。佢打開嚟數下㗎喎。要數啊！好。哇！假嘅。跟住攤開一把線咁樣樣。散到。先。着散。滿意嘅樣，滿意嘅樣。望過嚟啊！有啲咩唔滿意？滿唔滿意啊？唔滿意。有10蚊紙幣啦，有10蚊紙。過嚟。影相喺後邊啦。係咩？放咗入嚟先，我放咗入嚟先，放咗入嚟先。我呢邊拍片嘅。放咗入嚟先啊！我未影啊，我呢度就影過。再影一影埋先啦。影埋先啊！影埋先我得得影。未得啊！未得，等多陣。影啊！我哋嘅。唔係一齊影啊！嚇，影咗咯。今日新聞多新郎哥係啦。係咯。懲罰咯，懲罰。放喺入懲罰下佢先放嚟啦，太少啦。邊個需要再影相先啊？因為我哋嫌少啊，要扭耳仔啊，梗係影扭耳仔啊，你要。扭耳仔先啦，太少。 Hello。入咗嚟先啦，入咗嚟先。唔係話我哋係咪入場？我哋入咯。關我哋咩事啊？呢度茶餐廳。得㗎啦。入得啦嘛？有個闖入去啦，入得啦嘛？會唔會太逼咧？呢個利是咧，同阿新郎哥影咗相。唔係呢個黐唔到嘅。OK 嚟啦。好。點會唔滿意嘅其實？你笑但係。唔滿意。滿意啊！係咯。我覺得我俾個 WhatsApp 你咯，已經寫住喎，寫住係呢個數啊，大佬。好玩啊！好嘢，好嘢。仲未得。未得啦。要你入嚟睇寫條入嚟，你遲到啊！依家唔好嘈。我有啊，自己做大啦。我仲應該你有答嘢唔關你事。唔關事嘅。喂，我真係要睇嘅喎。喂，嗱，入嚟咧要裝新鮮嘅，咁啊麻煩姊妹攞啲道具出嚟裝新鮮。咁呢個俾翻你先。你攞住先。過嚟啦。哇，好正。過嚟啦，啲懲罰啊！冇玩呢啲好耐喎，我教埋你玩嚟。影相先好嘛？呢條紅線門口。好啊好啊。係咯。 OK 啊。兄弟呢邊影咗相。興㗎咯喎呢啲。點樣啊？有咩幫到手？有呢個剪彩啊！準備剪彩，準備剪彩係啦。係啊，剪彩。等陣先，等我入咗去先。唔係呢個傾緊生意啊。先生意好。咁啊就係地盤整，唔係。係真係。點樣？而家咩情況啦？啊，而家合照啫，嚟啊！喂，你哋冇磚頭頂住道門啊？前台啦咁，我頂啦已經，下次啊，揾兄弟頂啦。佢真係傾緊生意啊！佢真係。OK，咁你影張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影張攞住啲，唉嚟啦，係啦。即係有鉸剪喎。我哋唔使啊。仔啦，一齊啊，拍埋。你哋真係有鉸剪拎嚟啦。 OK。鉸剪拎嚟啊！嗰度㗎你。係咪㗎？係啦，剪台啊，呢度。唔好剪啊！唔好剪啊！玩嘢啦，玩嘢得。OK，嚟啦，呢度啊！即剪㗎喎。一二啊！唔係我會喎。一二，OK。你唔係第一日識得我，唔係唔知哦，真係剪啊！真係堅唔剪喎，哇！咁樣剪唔到嘅，剪唔到嘅個普通。我衝真係有入去啦！塞落去喎，但係剪唔到嘅。有啦！啊 ！Thank you。好嘢！ Thank you。仲有關嘢。唉，未過住，企喺度，唔好做住。着晒先。啊嗱，每人做一件隔先。離投訴啊！咁樣，我哋都有。呢件你嘅。喂，俾堅尼嚟。咩嚟㗎呢個？有得講係啊，啊！喂，而家唔興㗎咯喎，而家仲玩呢啲嘢。呢啲咩嚟㗎？係啊，我哋細個啊嘛。我哋好年輕㗎咋。我好年輕嗰陣時都唔玩呢啲啦。唔似好年輕喎，喂，呢點？唔係喎，你之前 WhatsApp 傾嗰啲唔係咁㗎喎。哦。呢淨有一個未着。呢個點啊？死啦！我以前。喂，我有生意傾啊，我學馬師。唔係話扮有生意傾嘅啫喎，佢係面具啊！佢係面具啊！喂，你捉入去啊！即係而家要戴㗎。係啊，戴啊！點啊？點戴㗎？咁呢個咩情況啦？呢個咧，呢個 under 呢個 bra。哦。
你自己自由發揮啦嚇，你中意戴喺頭度又得，點都得啦，自由發揮啦。我唔識戴喎，同人除開都喎。喺膊頭度，我唔識戴喎，大佬。係咪傾緊生意啊？真係傾緊生意。一開門俾佢，我驚有人投訴太，我哋講太多啦。好啊，我哋閂門咯，等佢傾下。你哋玩住先。好。你入嚟先，三個驚嘈住。得啦。喂，有啲嘢益你。幾百萬就搞掂佢。靚仔，冇搞唔到。點戴㗎？揸住啊嘛，揸住啊。呢個點戴唔係啊，先？就肩帶呢啊，着嘅啦，得啦，幫佢呢個底褲嘅仔嚟㗎。準備啦。嗱，講咗話唔玩遊戲先嚟過，玩遊戲我哋走喎，你真係可唔可以指點下？係一定加人。喂，你可唔可以示範一次點樣戴先？係啊，戴完翻搞掂佢啦。唔係你帶我帶係咪先？點戴啊？唔係戴咗㗎啦，你試下戴先啦。唔係我衷心請教，點戴啊？縮幫我哋睇下先，我哋。唔係你帶我帶咪得咯，好簡單。係咯，孤陋寡聞。你唔帶我唔帶。呢個戴邊㗎？戴個頭度啦，係咯。呢個戴喺頭。戴得到。點解你一嚿三嚿咁多啊？喂，交換啦，你一嚿企啊！大家唔好咁認真。我 OK 喎，佢樣 OK 喎，靚仔過平時。呢啲嘢要好認真嘅，知唔知啊？是但啦，好似我咁大咪得咯。呢個好合作啊！係啦係啦。唔係，我想戴個靚啲啊，唔係同合作無關㗎。點啊？唔係你點戴都唔夠我呢個靚㗎啦，算啦。唔係啊，每人都有㗎。個個都有。喂，呢個都有，喂你呢個有喎，唔可以戴個頭。喂，幫我整咗先啦，我放呢度。你都仲有㗎。點知得嘛？我講咗唔遊戲我先嚟嘅，常規你知啦。我知，我 WhatsApp 咗，WhatsApp 咗啦，你嗰啲規矩 WhatsApp 咗啦。係咯。咦？喂，唔係喎，你爭唔係放算啦，翻去啦。爭15分鐘。係佢咪帶咗呢個啊？可以俾多 set 佢仲有啊嘛。我呢度。係啦，你打點翻上。啊？呢啲點戴啊？睇到有，俾隻紅色佢。唔係誒試下。兄弟，嗱伴郎就唔同啦，伴郎真係認真啲啦。嚟伴郎嘅人工係高好多嘅。 OK 嘅，預咗㗎啦。係先？兄弟就冇錢嘅，伴郎有錢。得咁得，咁先得啦。你個方法捐過嚟啦。等陣先啊，用你嘅方法咧，要咬腰，係啦，捐過嚟捐入去。得㗎啦。冇嘢係嘛你？有，你咪做唔到係嘛？你男人唔好跑嘢做，真係唔得㗎。唔係做得到啊嘛？唔係除咗眼鏡先，你咁樣噔噔噔噔噔噔。係啦係啦。噔噔噔噔噔真係呢個係 OK 㗎係嘛？嗱，聽住先嗱，如果咧有一個兄弟做唔到咧，咁就要其中一個咧。逐個做。等陣先，逐個做，係啦，瞓低。哦，咁佢又問啦。瞓低，之後咧其中一個做掌上壓，記住咯喎。哦，咁佢排最尾。得啦，唔使解釋啦。得嗱。係啦，OK 嘅。任何兄弟做唔到你哋㗎啦。唔好自打側邊喎。後期扶住啦，後期扶住。係喎，咁樣喎，多少事啦。你貪租嘅大佬爛咗好大。整親條腰好大鑊㗎。你伴郎係真係你先嘅。唔係喎，咁樣點過啫？分裝眼㗎嘛。冇急。Easy。點啊？嚟。我先。你思華你得啊嘛？我先先。哎呀！唔好意思啊。可以盡晒力啊！好啦，嗱咁快啲啦，輕鬆。姊妹們，唇膏唔該。唔係過晒㗎啦咩？而家唔係啦，仲有好多關嘅。阿新郎係。喺度。可以除咗眼鏡。我就。我哋換個造型啦，換第二個造型啦。可以。阿兄弟幫佢戴上個眼罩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換造型。係唔使啊，你哋我哋除得㗎啦。道具。戴咗眼罩，咁我又戴眼鏡，咁唔做好大。你可以除開，費事整亂個頭。除咗佢啊，除。嚟㗎。好攰啊，不如坐一陣。你好煩。亂晒㗎咯喎，先俾你哋。頭係要亂㗎喎。係咯。要熄燈㗎，好驚喎。咩熄燈話？邊個熄燈？冇嘢，冇事，而家。唔係，我以為有啲特別節目啊。冇得啦。咁大鑊。邊個識得？我識嘅。邊個識？企喺度咯喎，企喺度。我坐喺度喎。企喺度。聽我講。嗱，咁咧，我依家就俾唔好估咩，我死梗。唔係，俾隻手嚟，冇記憶。咁咧呢度係支唇膏，咁咧兄弟就排隊啦，麻煩。喂，唇膏嚟嘅。唔好話係咪真係啊嘛？堅唇膏嚟嘅，咁咧就咧嗱蒙住隻眼睇唔到㗎嘛。咁啊兄弟埋位就同兄弟搽唇膏。搽完唇膏之後咧，咁啊有啲深嘅，
咁啊傳晒3張心心咧，咁我當你過關啦呢關。咩叫傳晒3張心心？睇唔到嘅得㗎，你聽我指示啦。嗱新郎唔係嗰啲兄弟過嚟咁啊，查唇膏。我都係新樓嚟嘅其實。喂，我第一。兄弟。你第2，你第3張得㗎啦。新嘅，攞手嚟啦，蠢咩事？玩咩先？我頭先冇留意。攞手嚟啦。搽個嘴。個嘴又唔好。係啦，幫你搽個嘴。手可敏感啊。係啊，唔係爆擦啊！係咁依畫塊面啦。唔係啊，真係要同佢啜翻㗎。啜落去。咁啊錫面咯。哇好核突啊！夠啦。你啜唔到嘅喎。嘴。啊嘴快嘴。要啜。頭先個心咪就係俾你啜嘅咯。如果你係3啫嘛。我最愛係你今日。大力啲啦！你有數你最尾啦。係啦，吉肉㗎。快啲唔好講。快啲！我負責 program 嘅啫今日。我監察。你自己嚟㗎。喂，呢個係嘴，撳住個嘴。伸條脷出去啊！條脷咧？好夠啦。到你啦喂。乜嘢3個咋？畫塊面啦，畫塊面啦，呢度得，慢慢嚟。面啦。邊度啊？面喺呢度呢個面啫。呢度啦，即咁多得啦。哦，你真係睇貼嘅啫。係啊，你啜唔到嘅喎。啜乜嘢？咁咪啜2個都得啦。查自己。但係唔啜㗎。哦，有你認真啊！哇，真係有啲爆搽。OK 嘅。有啲中意咗搽唇膏以後。搽唇膏。你呢度有張心心結咗婚可以叫太太。咁咪你黐住喺自己嘅嘴度，咁啊麻煩兄弟過嚟啜走佢，傳俾第2個。哦，咁你2個啫。好似傳紫菜咁啊，兩個。我嚟。阿無娜同阿陳美儀咯。兩個啦。哦，我聽到個名啊。音邊個啦？好出名喎。哇！你要啜住。嗌你搽多啲記得。傳俾第2個。俾啲心情啊！心情啊！搞掂，得未？得未？唔得喎，喂，跌咗咯喎。好嘢！我跌咗一包啦。得啦係嘛？係咯，我唔吉到佢啦。好啦。玩完啦。正。係。好嘢。好嘢！我梗係要。喂，睇中我車。係咪？使唔使開關燈啊？好嘢！新嚟咯。去到問答環節啦。好。清潔埋先。大把時間。好，問答環節。嚟先，馬上先走。廁所呢個？呢個。咁緊張嘛？唔會贏啊！我啤呢座啦，10點啫嘛，10點1啫嘛。你搜齊人先啦。係咯。可以多啲。攞埋嗰啲。問答遊戲啊，揮答嘅啫。係 OK 㗎，呢條我出去唞唞先。阿勇。係啊，啱手底但係好熱啊！出。幾好㗎，呢個幾好可以影張相先啦，影張相。唔係，但係咧神奇在咧，我出去玩。你做正經嘢啦，我哋。掂。想玩嗰個兄弟嗰個仔啊？邊個去廁所？其實都係你答嘅啫，你做嘅啫。咁咧，我陣咧會問你6條問題啊。係。咁啊答錯咧就用口喂兄弟食粒車厘茄。好。得唔得先？得。梗係得。得。任何我食，佢哋食啫嘛。冇咗啲兄弟。嗱，答啱咧都有獎嘅。都有獎嘅。咩獎？咁啊，又係你啦。係咪石兄弟一啖，石兄弟一啖，得唔得？答啱咗石兄弟一啖。係啦，答錯就喂茄，得唔得？OK。明啊嘛，遊戲規則。啱咗就答啱咗就錫你哋，答錯咗就喂粒茄俾你哋之後。用嘴喂喎。攞2支煙出去影啲話影相嘅時候。咁樣我哋喂，有禮物。開工啦，佢話。開波。喺度自拍緊啊，大鑊頭。開工啦，自拍完啦，可以開工。可以自拍啦，等咗好耐我哋。做咩？仲要未影完咯，仲有一個。點解自拍？喂，開波。我幫你影啊。喂，開波。喂。好嘢，快啲。開波。答啦。俾轉頭慢慢影啦。有人投訴你啊？快啲。開波。好。做乜事答錯係用口喂茄喎，明唔明先？好賴醬嘅喎。簡單。得㗎，OK 好，準備啦喎，開始啦喎，第一題，你哋幾時開始拍拖？日子係啊，日期。
9月2咯。唔啱喎，俾多幾次機會你。年月日，年月日。呢個係真嚟㗎，年月日啊！年月咋？嗱，俾多次你，諗清楚啊！真嚟嗰個。年啊，要計下先。準備企啊！幾多我開始拍拖？嗱，而家幾多？2012啊？係啊。年月日啊！2012減9年，2003年咯，9月4。OK， 好。嘴。點解要玩啲驚喜啊，大佬？唔係唔知啊嘛？食一啖啦。啱咗呢個嘴。咁啊，中間個咩咧？是但啦。嗰個心咧？你係咪要唇膏咧？喂，唔係啊，咁啊。隻面磚都得㗎，是但嚇。意識上。大家乾淨啊嘛。之後第2題啦，就係第一次你哋喺邊度旅行？仲容易啦，係咪啊？望住鏡頭先啦。我唔使 OK 㗎，睇唔到 OK 啊？咪要諗佢思索個樣。係啊。開燈。澳門。OK。第2題。喂，多謝。做咩人答啱咗都要再寫？係啊，食手仔，食手仔。哦，手仔攞去啦。OK，搞掂。好。咁啊，阿 Emma 最中意食啲咩生果咧？嗱，有4樣嘅，有4樣啦。好，西瓜。之後咧，4樣。講4樣。講晒4樣。在意一個。答錯一個都，你諗清楚先嚇。生果。係啦。矮瓜。榴蓮。你一路講榴蓮。係。一路講。仲有嗱，答錯都要罰㗎。一路講啲生果。芒果。都係食香蕉。西瓜。哈密瓜。荔枝。係荔枝。係，仲有咧？兩粒荔枝加香腸。好啊！茄子咯，全部都係呢啲嚟嘅，打嚟喎，直接。佢唔係食一種㗎，佢成個係個 combination 個組合嚟嘅。嘅，即係食果生。做咩啊？係咪完咗？仲一個。你一路講，我諗唔起。我諗起啦，講過啦，啱先。青提子。有機會係奇異果，但係諗清楚。車厘果。車厘子。西瓜。橙。哦，車厘茄啊！最後答案。俾多次機會你。唔啱，佢擰個頭。我冇啊。哇，唔係冇喐過人哋。啊，咁樣嘅情況。佢直接喺度畫咁咯。直接。仲有咩啊？喂，番石榴生果。大樹菠蘿。唔係，即係榴蓮都講咗。唔同嘅喎，兩隻我類啦。芒果應該唔係芒果，其實我覺得唔係芒果。打電話問朋友。哦，芒果。問 Siri 啊。最後答案。講多次4個啊！嗱，講住4個先。2個字、3個字、4個字，大佬俾啲 tips。你要 tips 哦，十下獎士多啤梨啊！嗱，要 tips 10下。士多啤梨啊！好，好啊！唔使問我啦，喂茄唔得。咁係咩啊？我哋為咗先啦。唔係喎，揸過就車厘茄咯。為咗先啦。食啦。唔係啊，喂落你，喂喎，唔係，到你啦，到你啦，食啦，全啫嘛係嘛？唔係啊，你咬咗咪食，堅食，你咬咬咗咪咗堅食，直接吐咗佢咯。食係咯，食就食啦，啦，哦，有渣嘅好嘅，真埋利。 OK， 唔使，喂，唔使，OK，唔係個規則唔係咁士多啤梨，廣告㗎啦啱先。奇異果咯。你兄弟線嚟嘅。到你㗎啦，葉無意哇，其實冇可能知嘅，我哋全部車厘茄、芒果。其實芒果真係唔係好啱嘅。咁最後答案係咩？咁人哋話係芒果嘛，因為我從來都得啦，你唔識唔係叫所以佢會喺屋企食。算啦，呢個遊戲唔係好啦，你對答啱咗。 OK 嘅，係咯，係要你話。好嘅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將來都唔係對其實我擺到明係知啊，你冇理由全部啱啊，大佬啊！好，之後咧就阿珍着幾多號鞋？ 33有冇得揀？嗱，有佢唔係33先咩？幾多至幾多咧？寬限啲啦，幾多至幾多？ 4至6咯。唔係30幾至30幾。 30幾好講喎，大佬。係咩？30幾啊？係咪即係呃你先？唔係，通常女仔咧35啊、36啊、4號至6號等於幾多？我淨係識4至6。咁細隻腳啊4至6號，33、35、我8號半就41， 6號，36至37度啦。 35至37。最後答案。我都係40啫喎。你佢6號啊嘛，35、6啦，35。你真係包埋啦。 8號半咯，8號。咁咪6號啊嘛，咁3係啊，差唔多啦。你唔信我哋信邊個啫？今日你係咪信自己先？信佢哋信自己？你唔係你答案係咩啊？咪4至6咯。屌！我唔知道你對。我就係講粗口㗎啦，35至35、6度啦。多。係34至37。
唔好再太錯咗啦，個 range 太大啦。 34至30你話有 range 嘅係有 range 㗎， ，34至37。係兩個 number 連住嘅，都會太細啊，太細啦，俾啲 tips 你太細啦。太細。繼續啦。 37、38，唔使驚。咁37、38。喂，碌茄先。落20蚊。食嘅。喂，馬士啦，馬先啦，到到你啦，你啦。係啊，何家興。忍唔住啦，開始忍唔住。屌你唔好講粗口啦！喂，嗱，一邊到一邊啦，頂啦快！嗱，而家唔係我哋唔聽話，你自己唔聽話咋。唔係呢啲真實我哋唔怕。 O K 嘅，O 好 K。食。唔係喎，照播出嚟喎夜晚。唔係冇所謂。都咗㗎嘛，咗。都咗音㗎嘛。仲有咩問啊？仲有得估。仲再講。好食啊！ 33至35。都係最細咯。頭先你落咩啊34、35太細啊嘛。 ？36、37又話錯啊嘛。我要打38啊。都唔37咯。38、36、37、38啦，頭先36。我唔係頭先咪答咗頭先咪答咗，記得。大啊嘛。大啊！大一隻啊。我35、36咯。黐線嘅都冇 logic 嘅條友。36.5啊！問乜嘢而家講緊咩37、38啦，冇嘥時間啦。即係佢做咩有鞋？啊，37、38。唔係。 36、37啦。唔係喎，錯就即係錯。我係30。唔係咯，得啱啦。得㗎啦，你要接受嘅，你今日你取陳寶玲得唔得？係咯。陳寶珠。係咯。之後咧，佢中意咩顏色？兩隻顏色。唔識啊嘛。兩隻顏色。透視。黑白。白色啊，仲爭一隻。今日你睇啲咩顏色啦？粉紅色啦。粉紅色啦，會唔會啊？粉紅 OK。粉紅揾個嘴啊！粉紅。揾個嘴。喂，到你。唔係好中意嘴你多啲喎，好啲啊！一個 loop 啦。我我食咗手仔啦。你仲要揾多幾個兄弟？變咗我。我都話揾得3、5、7件嘅咧。之後咧，最後。佢最中意飲啲咩咧？紙包飲品嚟嘅。俾啲 tips 你啊。檸茶。唔係啊。問題係咩問題佢最中意飲咩啊？哦，綠茶。咩綠茶啊？咪道地啊，維他綠茶。維他咩綠茶啊？蜂蜜啊，蘋果啊，青檸啊，係咯，你擺明24味咁樣。啱，好。繼續先。係啱啦。呢個手我嚟啊！喂，頭先我未食啊，我未食。喂，走咗啦。收有中獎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個陳寶珍喺屋企，佢最中意煮咩餸俾你食？你屋企成日食腸仔啦，煎雙蛋，最中意食咩？煎雙蛋，雙手發最中意煮咩餸？成成日煮嘅。嗱，今日4隻字啊！出前一丁啦，梗係。係咯，係係真係呢啲問題。餸嚟嘅啫，乜嘢炒蛋？出前好丁咯。麻婆豆腐。唔係呢啲應該一水煮牛肉講就知㗎喎。唔係因為佢好耐冇煮飯。哦，都係你煮嘅。喂，你煮4個字啊？剛才我山楂排骨啦。咁高難度？山楂排骨部係豉汁排骨有冇啊？冇。因為魚香茄子啊。魚香茄子好啊，茄子好，答中咗咯。4個字答案都係茄子。係茄子啊？係中意食茄子㗎啦。咁中意食乜嘢？食翻粒先。食啦，食啦，諗唔到㗎啦。好，我先食水仔啦。又係你喎！我啱啱做緊電，我要影得相啊！我幫你影。到你啦。唔使啦嘛。我幫你影。又係你。點解要計數啊？4個算啦，食啦，我派咗個代表嚟食㗎啦。走咗個咁。仲喺度得。你唔使望呢邊，望嗰邊。得唔使望嗰我個。嗰邊你自然。OK 呢度啦，嚟準備1、2。好。喂，好靚呢張。啱係啊嘛？唔係啊，估埋佢啦。咪魚香茄子咯，嘢唔啱啊！係咩啊？咁樣㗎。咁嘅。哦，雞翼。咩雞翼？4個字嘅。唔好望住我啦，你煎雞翼。點知煎雞翼。唔係滷水雞翼。有雞翼咯。唔係，差唔多一個地方。瑞士雞翼。你有冇食過㗎？但係。唔係啊，好耐冇煮啊。哦，咁樣我諗係咁樣，但係你好似未食過咁樣嘅。嗱，最尾一題咧，你唔識咧，佢就幫唔到你嘅，得你識嘅啫。太多其實不嬲都冇得。覺得呢個我哋好尷尬㗎。嗱，呢題咧你都唔識咧，我都幫你唔到啦。嗱，阿陳寶珍。咁我就唔識啦。個手提號碼幾多？手提。影下先。啱啦。OK。哦，呢啲咩問題啊？咩問題？出過啦，呢啲咩問題？出啦。咩？OK。手提號碼幾號？唔係知嘅 WhatsApp 收到㗎。好啦，之後咧玩埋啲益智嘅題目之後咧，就玩啲體能動作啦。哦，鬥鐘啊呢個㗎。咩？你攞單上嚟先。唔係我吉時過喎就係。我揾單。我攞單出嚟。我做啊。我揾單咩？係，我算啦，我俾埋封。
走啦。喂點啊？咁呢度咧一齊做啦，一齊做㗎啦，一齊做，一齊做啦。派代表出嚟抽張啦。係。嗱，咁3張都做晒嘅嚇。 3張得，你同埋你。我抽3個俾你哋。咩啊？即係佢哋咧就係啲瑜伽嘅圖嚟嘅，咁你哋咧。佢幫手啊，佢送翻嚟。哦好。係咪我打開之後俾小師望一望先，睇下小師 O 唔 OK 喎。係啦。佢話唔 OK 就唔做，小師話。哇正啊！唔係後生嘢。揸住條繩，好攆啊！我想攆。哇！有邊嘅呢個啊？有邊有吹，哇 V。咦？哎呀，應該調翻轉。哦係。呢個得，呢個得。輕鬆啊！我做呢個，我做呢個。唔係喎，唔係個囉柚嚟喎，呢個係。我醫，你唔使同我爭。唔係我挑起喎。呢個我 OK。我得呢個，呢個我 OK。 OK V 我中意，唔係我啦，總之我就知道。唔係我 O 啦，我 O。你 O 啊？唔係邊夠人啫？5個人喺呢度。鏡頭會闊啲㗎，咁樣。係咯5個人咯。點搞？揸住啊！唔可以多你要睇嘢。主角定係中間啊？係啊，O 啦，我同你唔係 V 嘅，冇人 V 㗎啦。睇先，E 即係。唔係 V 喎，你係 V 啊嘛。 E 係點啊？你係 V 我聽聞。咁我梗係你邊個位做啊？即係我係咁我係 V 啊。我哋咁樣寫，我唔係，咁樣做會唔會得人太窄啊？你係嗰邊。咁樣做，你唔關你事。個 L 喺嗰邊。啊嘛。 L 呢度傻咗你中間嚟㗎。呢個咩嚟㗎 ？L 咯。唔係，呢個唔好睇，你個肚腩凸出嚟。係咯。係啊，O 好啲。係咯。係咯。唔係而家 O 啦，咁樣。喂，而家個字係點樣啊？咁樣咯，L O E 咯。係咯。夠位啊！唔係，其實咁都得啦，企度都。係咯。一企度啦，整污咗件衫我先。唔係點樣啊？唔好，係個中 pad 幾玩啦，係咯。 pad 嚟㗎嗰個係，你係個。擺落地啦，唔該。L 大隻喎。小哥，我哋喂，呢 L 喺呢邊先。而家係邊度啊？個字喺邊度啊？呢度係1啦。小草 L 係一棟啊嘛。要大草。係啦。大草。咁係整唔到喎，咁樣嘅啫喎。睇先。啊 OK，嗱咁樣咁樣啊。咁樣就唔係 L 嚟㗎啦 ，L 個標係啱啊。得，你唔好理我，你唔好理我。收咗錢就你。唉咁樣係啊，我未睇利是㗎。 OK，我呢邊啊，呢度1、2 ，OK，好，俾啲表情啊。唔收貨。 OK，非常好啦。做得好。仲有。梗係啦，做晒3樣啦。你抽嚟做啊？先熱身啫嘛。熱身。熱身添哇！黐喺呢邊先啊啦。呢邊。咁樣嘅情況呢啲係咁肥。呢個咩情況咧？好彩唔使過嚟做啦，你哋。是大家。哦，我揀呢個，我揀呢個。我揀呢個，我揀呢個，我揀呢個，我揀呢個。我揀咗呢個啦。好，再揀。唔係喎，喂，我揀呢個你喎。我揀呢個啦，我揀呢個。哇，你做到啊？好。哇，好強啊你！咁呢個我揀啦。我揀咗呢個。邊個啊？誒，你揀邊個啊？呢個咯，咁你冇人揀咯。我揀呢個啦。點解要拍啫？唔得喎，爆胎嘅喎。誒，又傾生意，4個做住先啦。又傾。又傾生意。好。好日子嘛。OK，佢。睇下先，我哋咁樣一辣啦，好唔好？即係擺咗好耐㗎咯喎。唔係。我擺咗好耐㗎咯喎。係，剪啊。係啊，前後。搞掂。咦？點解你兩個一樣嘅咩？哦，有做低嘅。足球。我聽我影喂，喂，攞個足球嚟啊！我所有事你歸位。你嗰個咧？你嗰個邊個位？做咗㗎啦，呢個。就係呢個位。邊個嚟㗎？呢個仲唔做啊？我揀咗呢個啊。唔係呢個戳得好辛苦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喎，先係你瞓喺度做啦呢個。你瞓喺度做啊！你瞓喺度做啦！好多嘢都唔使做。喂，頭喺呢邊喎，頭喺呢邊。邊個講頭先呢句？點啊 ？OK 喎。喂，夾翻個頭上。瞓喺度做啊 ！OK， 喂，得啦，高處你。我個 friend 唔係咁巧㗎。得。OK，你哋喺隔離啊！你哋喺隔離。喺隔離啊！咁嚟，分開少少。得啦，又出嚟啦。等埋佢先。唔好好攰啊！你打。係啊，又係呢個。你得啦，你係啦。喂，嗰個你咪同佢做。唔同，我咁買第二個俾。OK，呢度啊，望呢度，大家望鏡頭，呢度1、2。喂，望鏡頭喎，咁都望到。我點望啊，先生？快啲啊！得啦，望到喎。嚇？唔緊要。仲有。幾？夠
夠啦，已經忘記頭嘅大佬啊！叫你俾多啲利是㗎啦。俾咗 WhatsApp 嘅時候唔係咁講㗎，大佬啊！叫你俾多啲可以俾講好多次啦，係咪先？咪咯，我呢個易啲。呢個揀啦，我呢個我同晚少呢個。呢個呢個，OK，你得啦，我呢個，我呢個，得，你哋揀啦，你哋左右我呢個我呢個啊揀咗啦。呢個嗱揀咗啦，左右一、揀咗啦。咦幾好喎，啱啱好砌得埋。開始。咦喂，我哋後邊嘅喎，我哋企。喂，呢個前啲啊，呢個呢企嘅就後邊中間啦，兩邊。係咪先？喂，前邊啦，你前邊。咯，佢咪。唔係兩個係嗰個咬手嗰個嚟㗎。唔係喎，我係後邊嘅，唔係全部都係後邊嗰個。stand by 咗啦，你先睇到。嚟啦，後邊前少少。應該擺啲蒸氣喺度㗎，應該擺啲蒸氣喺我後面得啊㗎啦。 OK，嚟啦，可能做到啊！做咗啦，你啊！快啲影啊，攝影師。係啊，好耐啊。我呢度一二，好攰嘅喂，做個樣要好辛苦嘅。OK，一二，OK，你做慣瑜伽，做慣晒啲。嗱，最尾啦，最尾。哇！有冇咁多啊？俾錢啦！你唔會我都驗下先。一時拉佢出嚟嘅就依家落。俾多啲。咁你又幫你唔到啦，你撳嗰條線。叫你俾多啲錢㗎啦，俾我20蚊，梗係俾人玩啦。 4條線嘅呢度。好多條㗎。好。呢度6條㗎。條四。 6條。咁睇你拉到啲咩啦？有懲罰㗎嚇。哇！你諗真啲少拉啊拉隻狗出嚟啊！講咗啦，講咗啦嗱，有懲罰㗎。係嘛？唔係咩懲罰先？你拉佢。停我咋係嘛？係啊，有個係啊。停我咋係嘛？閂埋啲門會。少。OK，得未？開波。解咗條拉呢條。好，裏邊嘅圖示慢慢。呢條。哦，呢條咩嚟嘅？咁快嘅，呢咩先？冇名。哦，兄弟一齊食芥辣餅乾。點樣啊你啊？你要點拉㗎你啊？點拉啲咩出嚟啊？有冇水飲啊？好喂，夠嚇。好啦。啦，冇水飲先，好驚我而家。有啊。冇水飲唔食啦。你飲水咧，飲曬平時咧咁樣就。屌，大輝，緊佢。少少。攞杯嚟啊！攞杯嚟啊！咦？哇！呢隻。得，你過嚟啦，啲出嘅過嚟。係咯。你唔使搞呢啲咁嘅細務。細務，你即係食嘢得㗎啦。冇咁多，冇咁多。用快咁多。唔係。真係開面做啦，好啊。每一格啦。新啱買先就有。每一格啦，每一格得啦。咁每一格啦，求其啦，係咁。一條同佢講喎。多謝。係啦。每一睇。睇唔睇住食啊？使唔使影相㗎？等埋先，等埋先。哇！錫住你。哇！點解你咁大隻㗎大佬？你主角嚟㗎嘛？唔夠。係佢喎。夠多啲，加啲俾加。有加冇減㗎啫。做乜你唔夠？喂，錯啲喎，浮誇啲喎。喂，唔辣都扮辣喎，啊，攝影師話。唔係唔辣啊嘛。喂，姊妹一齊嚟啊！你嚟伸前啲，伸前啲啦。唔係喎，應該一齊玩一齊食啊！冇。食啊！係啊，你肚餓啦。係啦，你一肚餓係咯，唔係喎，真係喎，一齊食啦，玩下啫嘛。嚟啦，食得。食緊啦。嚟啊！食快食。我真係食緊。係啊。即刻飲水嘅，你已經準備咗水喺度。哇！我完全唔食雞喎。要拍晒入去啦。唔係要扮辣啊，浮誇啊嘛。咁啊。啲戲 OK 喎。冇玩。多條啊！多條就得啦。嗱，你再坐真係唔得啦，唔係啊。再走㗎啦。走啊！你再坐呢下咧，我哋走㗎啦。幾條一齊拉？咁你拉啦，咁樣。我幫你拉。唔係你拉咗錯咗，我走咯。好啊好啊，嚟。我真係幫你拉條。拉條嚟。一條。一條嚟。咯。一次過嚟。一條，決定邊條先？你話啦。揀條最短嘅，最短嗰條。最短呢條。揀條最短嘅，一定有啲特別嘅。你揸住啊！睇邊條最短嘅？釣緊魚啊你。就呢條，呢條佢放。媽。紅色嗰條啊！呢條。好嘅。新娘，唔係都要係啊！講真。咪咯。咪你俾啲氣得唔得？真係。好嘅。唔係咁我走咯，我講咗 OK 啊。即係拉條矮瓜出嚟啊！因為咧玩得太耐啦，要補充啲體力先可以接到新娘㗎嘛。我食一隻蕉 OK，我食隻蕉啫。條蕉餵新娘食㗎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大把。
喂，唔係真係真。一人一條，係咪啊？係咪要啊？一條喂豬 OK 嘅，好嘢啊嘛，爛㗎魚黑嘅唔食，爛㗎換第二條喎，啦，換第二條。魚黑嘅唔食，爛得唔可以食。 OK 喎，我食得 OK 啦。好有信心啊！唔得啊！好有信心你對自己。我食半條真我真係唔係。信，食唔食啊？唔係講呢啲，呢個係你咪想食佢㗎嘛？你呢個係咪一條啊？你有冇？梗係唔係啦。講呢啲開心。家計會都話知道係唔得。呢條爛㗎喎。係咯，爛一半，唔係一半都得嘅。本身都唔講嘢。唔係攞啲忌廉都擠落去唔咪。係，家計話呢隻係唔合標準嘅。我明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好啦，喂，大輝，你過嚟啦，成日去執嘢。好啦，飲水。喂，新娘，快啲喂！碌卡啊！鏡頭咁。中你啊，唔係係啊，有啲宣言嗰啲啦，一定係。開始先，夠鐘我阿媽鬧啊！要影鏡頭。緊啦，快啲。你先掹出嚟先。佢呢度。你揸住啦，你擺出嚟啦。佢都係揸住啦。好你需要冇得到呢個？好。讀埋。直接揾啲眼淚喺呢度啊！永久碌卡，永久碌。咪不嬲都係喎。讀啊，書。俾人啊！好啦，轉身啦，不嬲都係嘅喎。 OK，呢度咧，轉身啦。你照讀啦，讀完之後咧，履行你嘅承諾，簽名唔該。讀咗先。照翻。轉身啦，開始轉身啦。聽唔到啊！如果唔係企度講，企度啦，係啦。好。嗰個面。使唔使唱啊？閂門啦，閂門啦。係喂，山斜斜地啦，係啦，少少啦。唔好提出啲無理要求。唔好提出。好 OK，開波。開波。給至愛的老婆大人陳寶珍，經濟大權在你手，每日20蚊我就夠，洗衫煮飯冇叫頭有咯喎，做牛做馬又做狗，唔係啊。老婆生日年年有，一定送車又送樓，愛哇喂呢個唔愛，斟茶遞水好幫手，豬朋狗友約飲酒，我呢個一定噶啦 cut 咗好耐啦。老婆 say no 冇得走，見到靚女掉頭走，如果唔係打到嘔，努力揾錢養成竇，朝6晚9唔使唞，我呢個都係啦，不嬲。呢個唔好講咁核突。今日決定接你走，請你永遠長廝守，兒孫滿堂福氣夠，共諧連理到白頭，最聽話的老公仔大榮輝上。簽名先。中文名，指定要中文名。佢話你英文好肉酸。係啊。喂，擺低先啦，唔知得唔靚。呢個。咁啊。撳住埲牆啊，可以擺喺埲牆。對住埲牆先。係啦，壓住埲牆啦。係落住喺度。係啊。喂。中文都唔見得靚。唔係已經好多嘅，同小學時一樣嘅。真係好 Q。其他好 Q。個大字個十加多少少墨。嚇？喂，咁你係唔知點解係呢個位嘅，係個位置問題喎。Thank you。揾姊妹得好啊！嗱，咁樣咧，你姊妹係位係咯，你簽出嚟啊！你係出嚟。好睇先，姊妹可以企喺呢度。兄弟，係啦，企喺呢邊呢一欄啊，好啊！姊妹可以企嗰度啊。係啊，一欄啊。係企過嚟。係啊。左右。係啦，左右啊，左右。哦，兄弟嗰邊咯。係啊，兄弟呢邊啦，好嘛？我正面啊嘛。係啊，你正面，你側面係啊。兄弟呢一欄啦。好啊，我度裝啦。點啊？我哋會有最靚嘅姊妹拖大隻嗰陣時啊，出嚟。好啦，得啦，係啊。係啊。使唔使我帶？好長。唔係大唔該大。分攞。係咯。自己入去。自己入去啊！好哇！咁快鬧老婆喺度。唔記得，新郎淨係帶咗啲簽卡嘅嘢去啫喎。唔係咯。
喂，帶埋獎花啊！哇咁快，哇打老婆嚟啦嚟啦！好嘢！唔該咁多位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好，好，走得㗎啦。恭喜晒！食飲先啦，係嘛？有啲人好乾喎。喺樓下影轉嘅喎，咩轉啊？識唔識轉啊？成一邊住。又唔使咁老土，我哋唔使。直接擺落，直接擺落隻腳度。食啦食啦，食啦，攬住有你老婆先啦。好啦，佢哋唔識。好嘢！